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新一集嘅相聚一刻。咁啊，上個星期咧，我哋咧就咧同阿桂蓮老師咧開展咗呢個點樣可以財務更加自由啦，由一個靈性角度啦，有咩工具啦，同埋到底呢個金錢靈氣係乜東東鹽西沖咧咁樣。咁我咧其實做好多訪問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咧講到嬲尾咧，我都發覺，哇！我都覺得唔得，我都要一定要上。雖然我係主辦單位啦，咁當然我都會上啦，可能上完又上咁樣啦，係咪？上一次我哋訪問咧就講到係呢個要斷捨離啦，係。但係我哋講緊斷捨離咧個層面係非常闊嘅，唔係淨係話你屋企有隻臭襪啊、有隻臭鞋啊。阿桂蓮老師咧就最鬼中意叫我掉嘢嘅，就係嗰啲一到過年咧就係嗱，雪櫃入邊有藥過期嘅藥要掉。我其實真係咧，跟住你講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就抄下，我就冇乜藥嘅，但我有好多維他命丸，就全部哇嚇，舊年㗎啦，已經甚至乎係可能過期係1年都有，咁啊掉，然後跟住係，喂你呢件嘢咧，譬如我有啲銀包名牌銀包，其實我唔多名牌銀包㗎，得幾個咋，跟住桂蓮，喂呢個銀包要換㗎咯喎，咁樣我嚇呢個銀包買嗰陣時6-7千蚊㗎喎，咁樣佢舊咗啦嘛。舊咗個能量就唔富貴噶啦，抌咗佢啦，送俾人啦，擺埋一邊咁樣，我就好心痛啦咁樣，又要擺咁樣，所以咧你唔好睇小呢個斷捨離啊嚇，阿桂蓮老師係好狠噶。係啊，仲要咧你嗰排咧唔舒服啦，運氣唔係咁好啦，你一定要斷捨離，佢係黐晒你啲能量喺度噶。係啊。唔好話，唔捨得冇乜點着啊！咁你係咪想再黑過，想再病過啊？咁我哋而家咧就咧衰到咧，呢個冇人教我嘅，唔知點解最近我做多咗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咁我由深井出嚟咧，就經常會搭某個 number 嘅巴士嘅，OK？咁咧就唔知點解咧越嚟越多人嗰個巴士，咁啊有多時候咧，你知巴士咧佢有一個位咧係即係對住嘅，即係兩個對住咁樣，我就好憎坐嗰啲位，好唔中意坐位，因為你咁樣對住，同埋佢係近到咧。你個膝頭哥係同人哋交叉咁樣嘅，因為佢根本唔夠位擺腳。然後今日咧，我上巴士咧，我就見到對面嗰個男人咧，哇，非常病態，非常地老態龍鍾，然後係個樣又好差啦，個能量又好差啦，又喺度瞓晒覺，跟住啲黑眼圈咧就墮到嚟呢度啦咁樣。跟住我望一望佢，咦，我要20分鐘對住佢啊！咁唔係好開胃喎，咁然後跟住我諗，咦我咁諗好似好衰喎嚇！你身心靈導師嚟㗎嘛，一啲都唔大愛嘅咁樣。跟住我諗一諗啊，都係唔好啦，唔大愛就唔大愛啦，睇有冇第二個位。跟住換咗第二個位，我就覺得舒服好多咯。好叻啦！即刻就要離開佢嗰個，佢唔係咧，佢會黐晒你嘅好能量㗎。你又俾佢搶咁啲能量㗎啦，一定要行開啦，即刻唔同佢坐啦。即係你坐位嗰陣時，你都要揀嗰個人啊，個樣貌啊，嗰個能量好唔好，氣息好唔好先好埋去嘅，唔係咪由頭企到尾咯，幾大都唔好黐到佢嗰啲嘢咯。好啦，咁我咧就未上嘅，咁樣就我都會同大家一齊上第一次咁樣。咁我見到呢個目錄咧，佢講咧，譬如話頭先你講嗰樣嘢就係肌力測試係咪？係啊。咁我哋之前都上過肌力測試嘅咁樣。咁係由呢個金錢靈氣嘅角度嚟睇，呢個肌力測試有咩咁重要咧？因為咧，我會教你哋咧，我同祖先欠錢嘅業力已經清除咗未啊？未，你就要繼續清咯，就係咁樣。我身邊討厭我嘅人，佢改變咗心態未啊？因為我日日要祝福佢㗎。即係譬如如果我同阿老爺奶奶住，或者我同一紮屋企人住，但係佢哋啲能量都好差嘅，其實都會影響到我㗎喎。係㗎，因為同一間屋啊嘛，個 DNA 個地嘅 DNA 都喺度㗎嘛。係。同埋可以清理埋呢間屋㗎，好好㗎，真係。你咪叫大天使 Michael 嚟幫你清能量咯。咁而家呢間屋嘅能量 O 唔 OK 啊？都可以問㗎喎，未 OK 喎。阿 Michael 唔該你再幫我清啦，咁樣。佢哋咧就係有求必應嘅，好好嘅，好大愛嘅。你要相信佢咯。我部機咧，影印機啊，
整唔到啊！跟住咁我要編啲嘢出嚟尋下，哎呀Michael，求求你啦，快啲嚟幫我！佢話不能影印啊，你幫我搞啦。咁我就摸個影印機咯，咁樣摸下，等我識再開就 OK 啦。我相信佢啊嘛，佢咪會表現俾我睇咯。總之你要相信你就有好嘢噶啦。所以行身心靈嗰啲人咧，可能都有啲奇怪嘢。我哋以前好耐以前咧，就聽嗰樣嘢就係、其實個電腦壞咗咧，你可以用手療嘅。跟住咧，電腦壞咗，有時啲你知 Mac 嗰啲蘋果機好奇怪噶嘛，好奇怪。跟住就點啊，又輕機，有時個連環輕機嘅，你都冇做到啲咩嘢。咁其實後來就知可能係個 RAM 唔夠啦，或者係點啦。咁嗰時咧就會點咧？就對住個電腦去做手療。你唔好理，佢又真係得嘅喎。係啊，你唔好理，真係得嘅喎。即係相信咧，就係力量嚟嘅。相信係好緊要，相信嚇，你要相信咯。咁然之後咧，你上堂你都要俾錢嘅噃。因為咧就係天使話嘅。一定要俾錢，佢先嚟幫你點化嘅喎，唔係平時我哋做啲靈氣啊，上堂老師幫你點化，唔係㗎，係天使嚟幫你點化嘅。點化咗之後咧，你就係佢嘅仔女一樣㗎啦，佢一定嚟幫你。所以大家咧就唔好諗住問我哋攞 discount 啦。係啊，千祈唔好啊！唔好，其實係我以前好中意俾 discount 嘅啲人，有冇折啊咁樣？其實折乜鬼啦？你一個人平100，我就蝕咗可能12,000啦咁樣。係啊，千祈唔好啊！如果你攞咗人着數咧，你第二日你要俾雙倍出嚟嘅。嗰個會同你記錄住嘅個宇宙。你以為着數咗啊？唔係㗎，慢慢先同你計數，喺第二度攞大劑。係啊。係咪？咁好啦，我又係咁依問下啦。咁金錢靈氣嘅最大特色係咩咧？係咪就頭先我哋上一集講就係清理呢部分其實好重要？係啊，跟住最大特色咧就會將你嘅生命藍圖改變，你個心態改變，你覺得咧原來即係人生好好玩。人生所有嘅問題唔係問題，我都 OK 㗎，我冇問題嘅，即係咁樣，同埋會令到你嘅心態咧，覺得你有使命啦。而家會因為天使同你點化咗啊嘛，你就會好似天使咁大愛㗎啦。所以你遇到咩問題，你都唔會明明我鬧你醒你2巴咁啦 ，OK 啊，你開心就得啦，即係會轉變㗎，會覺得。唔係問題咯，人生好好玩咯，即係想繼續咁樣玩啦，咁樣同埋會令到你有個使命咧，我係嚟祝福呢個地球人嘅，我唔係白白嚟做人咁樣咯。咁我又問下呢個問題就係，其實靈氣可能好多人都學過，我以前都學過2階，第1階、第2階咁樣。咁但係一般嘅靈氣同埋呢個金錢靈氣有咩分別咧？呢個靈氣咧，你就要冥想加呼吸噶，咁樣我哋就係話我哋有72,000個咁管道啊嘛，咁樣我哋就要冥想噶，要日日都冥想啊，因為咧好似我哋日頭做嘢好辛苦啦，咁夜晚黑就要瞓覺咯，嚟補充翻我哋消耗咗嗰個能量咯，但係你冥想咧。短時間咧就已經好過你瞓一晚㗎。咁呢個金錢靈氣要冥想㗎，要咁樣將你所有嘅通道都打開暢通晒。咁你個人咧就自然咧個能量會提升啦。你樣樣做嘢都順利咁啊開心啦，開心你個頻率你就會提升啦。咁金錢係高頻㗎嘛。佢自動嚟揾你噶啦，你唔使去求噶啦，佢嚟揾你，你唔使揾佢噶。咁有冇人係唔適合上呢個課程嘅咧？例如佢係黑社會大佬咁樣，或者係心術非常之不正嘅咁樣，咁我哋就唔可以收佢啦嘛，係咪？我哋更加要收佢啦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
帶翻去行個正路咯，即係好難先做到人噶嘛，好叻先會做到人噶喎，你唔好錯失咗呢次啊，即係不能重來噶嘛，好好珍惜呢個人生咯，人生好好玩。唉，可惜我曾經有一次咧，有人咧叫我去做企業培訓，咁然後企業培訓係做咩咧？就係過澳門一間舞廳去做，就教啲小姐咧點樣去即係情商啊，等自己開心啲啊咁樣啦，係咪？跟住我當時咧就係因為返教會返得好密嘅，咁啊俾啲即係點講啊，俾啲人打到我冧晒就係佢哋幾多錢啊？做個培訓咁樣，我俾錢你，你唔好去做咁樣。咁然後又有啲係，總之好多負面聲音啦，就係哇嗰啲咁嘅人你都係培訓佢㗎咁樣，我就唔會去咯咁樣。結果最後咧，我就係用呢個宗教理由咧就推咗嘅。哦，到今時今日我都後悔。係咯，又俾人中咗毒咯。咁你咪揾天使幫你清咯呢個後果。嗰啲即係冇小姐，無論咩原因，可能。我諗點講咧，都係有啲傷心故事㗎啦。係啊，咁當然而家都多咗啲女仔就係貪慕虛榮去做都有，但我估大部分都係唔想嘅。你係幾好福分可以去 serve 到佢哋咧？係啦，呢個好有功德㗎。唉，跟住收尾好耐之後，我先識到另外一個，即係因為嗰時我成日返教會，你識到另一個傳道人，佢就話吓，點解唔去啊？佢嗰啲人唔會 serve，你唔 serve 佢嘅咩？點解佢因為佢係做舞小姐或者佢做舞廳就唔可以 serve 啊？起碼佢老闆都好到，竟然揾導師去做培訓啦，係咪？唉，錯失咗呢個機會。唔緊要啦，而家教多啲金錢靈氣班咁啊，會更加令嗰啲人生。跟住可能而家我哋做呢個節目出街之後咧，好多黑社會，好多黑社會啊！歡迎嚟啊！呢個舞小姐啊，舞廳嘅大家姐啊，啲媽媽生嚟，我哋都要上堂嘅咁樣。係啊，歡迎，係啊。咁好啦 ，OK，我仲諗住你話呢啲唔收啦，係唔收啦咁樣嚇佢心術不正咁樣嚇。我哋充滿大愛嚟噶嘛，我哋愛心天使嚟噶，所以人咧就個個真係會變咗愛心天使噶，即係天使會俾呢個愛嘅能量我哋噶，真係噶。咁我諗，所以點解要搞好錢呢樣嘢咧？就係你冇錢，其實幾難大愛噶。係啊，即係你自己三餐都搞唔掂啦，交租都冇錢啦，跟住想食好啲又唔得，想買件靚衫着下都唔得，咁樣你點豐盛咧？你先俾愛先啦，有捨就有得噶啦，係啦，慢慢就越嚟越多得咯，多得你唔少，多得你唔少咁樣。同埋咧呢本咧就阿桂玲老師帶過嚟嘅呢個筆記簿嘅，咁我咧就係頁旁嘅頁我都非常地有興趣，咩淨化符號啊，金色金字塔啊咁樣，有冇得講叮噹咁樣啊？哦，就係睇我金字塔咧，而家唔講晒啦，講叮噹你聽下。係啦，已經睇到你同個金錢嘅關係嘅點轉係啊，我會解釋嘅，到時上堂我會問你點轉啊，究竟你同金錢關係點啊？金錢會唔會唔中意你或者好中意你啊？嚇乜錢會唔中意我嘅咩？嚇？點解啊？係會啦，明明俾你又將佢收埋咯喎，咪係收埋喺銀行嗰度，又唔用佢喎，又唔用佢啊！有人咧係將啲錢咧係咁用嘅，係啦，又唔攞變晒做美金咁樣收晒落嚟投資啦，唔會將佢擴大啦、收埋啦，又成日驚啲錢少咗，一使咗佢咧又肉赤咯喎，唔好感恩呢筆錢。我就係最近我諗咧，因為其實我有70%嘅資產買咗銀嘅，係啦，咁樣我就發覺，唉，買銀有樣嘢咧好唔爽嘅就係咧，你要看住佢啊，係啊，第一要看住佢啦，你要鎖住佢，係要鎖住佢啦。另外就係、又要交代好啲身後事啦，即係如果萬一我走咗，咁邊個知佢擺咗喺邊咧？係咪？咁然後係我開始喺度諗就係、第一佢唔知幾時先爆啦，已經壓抑咗70年啦。然後我開始變就係、其實我守住財富做咩咧？第一就會係諗歪，即係唔係諗歪嘅，都係正常嘅就係快啲退休啦咁樣，不如將啲銀條咧擺咗去比特幣嗰度，然後跟住比特幣有高利息噶嘛，咁我一個月出翻1-2萬蚊或者15000蚊咁，喺大陸住咪好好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咁但係你其實15000蚊都唔會豐盛得去邊嘅啫喎。
大陸 OK 嘅，大陸都可以好豐富。成日都係咁樣對錢，錢梗唔中意你啦。15,000，哎呀，我有呢15,000嘅錢真係開心啊！感恩你啊，15,000咁樣啲錢，哇，佢感恩我喎，識得好，咁我又叫我15,000啲 friend 嚟俾佢先，就係啲錢啊，係唔中意呢啲人啊！你用我又又唔感恩我，又唔多謝我，仲要肉赤，仲要驚，唉！我唔跟你啦，仲要韞住我，你當佢係仔啊？佢中唔中意你啊？梗係好憎爹哋媽咪成日韞住我，又唔俾我出去玩，我出去我就唔翻嚟，錢陰公咯，一樣，錢中意你流動嘅，你掟幾大力，你掟得快佢就翻嚟得快，你掟得慢就翻嚟得慢。佢係流動啊嘛，佢中意周圍流動嘅，就唔好所以佢揾住佢。錢好得意嘅，錢嘅英文叫 currency 啊。咩叫 currency 咧？就係個海底嗰啲流就叫 currency 咯。即係話佢係要流動嘅。係啊，係啦，係啊，如果係守財奴，咪守住啲錢咯，唔係話你，我真係望你守住啲錢，監製啫。係啊，佢唔會點樣去變嗰個海噶嘛，你一定要相信佢。我使咗，我交咗呢個學費，我一定好快就喺第度俾翻呢個學費錢我嘅，我係咁樣諗嘅，以前都。我就係另外一個朋友，另外一個老師，佢又係好豐盛嘅，佢就成日同我講係你啊，唔好對自己咁衰啊！唔該，你食好啲、住好啲、着好啲啊咁樣。嗰時我哋因為相聚個台咧，就即係如果蝕咗球啊嘛，咁嗰球都唔係我嘅錢嘅，係我賺翻嚟嘅啫。咁但係嗰一球本來應該我嚟享受噶嘛，係啊。咁而家就變咗冇咗係咪？跟住佢話咪就係咯，係啊。你就住到鬼死咁，即係你唔俾自己住好啲啦。係啊。本來嗰球就俾你享受嘅，你就用嚟慳到而家就係冇啦咁樣。係。錢好中意你，中意佢啊！感謝佢，多謝佢噶。咁佢咪等於人咁樣啫嘛？咁實會對你好啲噶。哇！我對你咁好，你都好似理所當然咁樣，仲韞鬼住我，真係我想辦法出咗去又唔翻嚟。好啦，咁以你所知啦，譬如話你自己話，你有冇啲學生咧係上完之後咧有啲咩唔同咗咧？嗱呢一 part 好 hard sell 我哋嚇，擺都唔明 hard sell 啊！唔係個心態都改咗啊！人生好好玩。譬如話佢嚟上嘅時候，咁我諗可能就係唔一定個個好窮嘅，可能有啲係八卦啦，有啲可能就係可唔可以好啲啦，或者係可唔可以做得冇咁辛苦啊，或者辭一份工啊，或者係由正職變兼職啊咁樣。係啊，都好運咗嘅。即係佢唔再驚冇錢啊嘛，佢知道用完啲錢又會再嚟啊，即係唔使成日擔心啊！哎呀，我老咗冇錢點算咧？冇點樣咧？咁樣佢冇再呢個恐懼啦。咁佢嗰個心情好咗，健康好咗，運好咗，咦？又好似老闆會加我錢喎，加我人工啊，即係咁樣咯。OK， 同埋以我所知咧，呢一個課程咧有另外一個延伸嘅課程，就係做一個豐盛嘅盒嘅喎。咁嗰個係咪叫豐盛盒定係咩嘢？係咩嚟嘅咧？金錢靈氣盒。哦，金錢靈氣盒，咁又係咩嚟嘅咧？咁佢咧就係喺度幫你增值你嘅金錢嘅能量嘅，好似我同你買咗啲卡咧，我都擺喺嗰個盒嗰度幫我永生嘅。咁呢個盒咧就係又會可以寫咧6個願望嘅，係交俾天使嘅，交俾天使嚇。天使咧會請金錢梵天啦、Michael 啦、拉斐爾啦咁樣嚟你個金錢靈氣盒幫你加能量落去，咁你日日就同個金錢靈氣盒講咯。咁譬如你就寫6個願望，開始你唔好寫咁大嘅願望先，實現咗呢個願望就燒咗去，就加一個新嘅願望，永遠都可以有6個願望嘅。咁之後咧，呢個喺台灣咧，呢個金錢靈氣盒啊。如果你自己覺得你顯化得好叻啦，已經你可以成為一種事業㗎喎。係啊，即係自由嘅事業。
如果你嗰個顯化叻咧，你仲可以揾好多輕鬆嘅錢，唔知邊度嚟俾你噶啦。一個介紹一個，其實咧就係幫人祈福咯。一個禮拜收幾多錢？2個禮拜幾多錢？1個月幾多錢？3個月幾多錢？咁我哋佛教都有祈福㗎，1年1000蚊寫個牌咯。YouTube 都有啊，YouTube 有人係咧收唔知100蚊一個月定係10蚊一個月咁樣，就係你俾錢佢，佢就同你祈福咯。係啊，但係佢有冇祈到你唔知㗎喎。係啊，但係好多人幫襯㗎喎。喂，好，我哋會之後做呢樣嘢，幫人祈福咁樣。係啊，咁你嗰個係請天使幫你噶嘛，唔係你幫嗰個客人嘅，係天使幫你噶。咁你咪Esther Esther 佢話佢想喺呢個月咧，就佢需要5萬蚊啦嚇，請天使顯化俾佢，係啊。咁你咪日日同佢講咯。就係咁樣祈福，咁樣哇！你真係無端端喺邊度，或者即刻賺咗5萬蚊啊？邊度咁樣？咁你咪會繼續揾佢祈啦，係咪啊？梗係啦，1000蚊一年抵啦。如果係得嘅話，1萬蚊年都抵啊！係啊，係咪？我求5萬蚊，咁然後你話我而家5000蚊同你祈1年，嗰個制啦，俾你啦。係。自己都會唔記得噶嘛。你係話好好玩咧，人生好好玩啦。係啊，即係你會感覺你想要嘅嘢咧，係咪顯化得好快咧？咁你就放心同人做就得噶啦。係咪好好啊？嗯。幾多嘢？好似乎非常之豐盛喎，一日搞晒啊！因為我見呢度好多嘢咯，我覺得呢個係2、3日嘅課程都 OK 嘅。其實3日嘅。咁我咧之前咧，你報咗名啦，譬如我第3個禮拜先開課，你要前2個禮拜就俾錢，之後我就會喺群組嗰度俾一啲符號你，俾一啲手勢你，俾一啲咒語你噶啦。教你同埋觀賞嘅要，咁你自己要練2個禮拜，唔係你翻嚟咧，你冇練過咧，你上3日你都好快要重讀噶啦。咁你練咗2個禮拜咧，你一翻嚟，我係1日時間咁嘅濃縮咁樣教埋你做個金錢靈氣盒啦。金錢靈氣盒咧就係仲我會。而家就會送一個咯。原先我記得你講過金錢靈氣盒係另外一個晚間課程，可能3個鐘頭，899咁樣嘅。係啊係啊。咁而家包埋喺入邊嘅。包埋㗎啦，乜都包埋。嗱，好抵啊，抵到不得了啊，係咪？係啊，真係好抵嘅。如果你哋唔學咧，真係可惜啊。係啦，如果譬如你好似我哋咁樣，仲要係做開導師嘅話咧，仲有另外一條財路嘅，就係學完之後教啦。係啦，可以你有信心啊，咁你都可以做導師㗎。我一定有信心啦，咁樣。哇，非常正啊，正到我而家已經想開波啦。即刻就上堂咁樣，好啦，咁咧我哋稍後咧就會同我桂蓮老師傾下咧，有咩日子可以即係搞班咁樣啦。因為你係需要開課前2個禮拜就攞晒所有資料，你要開工嘅，所以我哋冇辦法係可以收生收到最後嗰日。平時我哋可以收生收到最後嗰日嘅，咁樣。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留意我哋嘅日子啦。咁然後咧就即係大家一齊學金錢靈氣，改變自己命運。上課就喺呢度。上課咧就會喺會誌社嘅，除非就係我哋超過咗30人。咁就出邊租地方啦。分開日子啦。又係喎，咁你咪唔使使錢啦。師好忙㗎，咁多人，佢要嚟點化。好啦，咁第一班我哋收呢個25個啦，就咁樣。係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就可以 contact 聯絡Amanda 嘅6634871566348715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對於今集咧有啲咩意見啦，有啲咩嘢想發問嘅話咧，就請你喺我哋咧 YouTube 嘅下邊嗰個留言，咁我就會咧睇過之後咧就會交俾桂蓮老師噶啦。OK， 好，多謝晒，非常之多謝桂蓮老師同我哋分享一啲咁開心、咁精彩，連我都覺得好興奮啊！要快啲定日子要上添。我年紀大啦，你哋快啲嚟學啦。好，咁我哋係時候講拜拜啦，拜拜。